唉呀，諗唔到有啲咩片好出啊，又冇乜好歌聽。你最近有冇咩好介紹啊 Wiz 琴晚出咗新歌，你有冇聽啊？諗我就係有，但係我諗緊出唔出啊嘛。我覺得好 experimental 啊嗰首歌。好 experimental 咩？我個人覺得還好，因為佢哋依家係將一啲比較實驗性嘅曲風，我自己聽到就係有少少 Botanica 嘅 feel 啦。咪你啱你先話唔係好實驗性喎。唔係咁，你而家有你應該係話 Botanica 呢樣嘢，其實已經係一班音樂人喺度玩緊。香港有咩？香港有咩？香港冇咯，就係香港冇咯，所以喺香港嚟講，佢係好實驗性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好實驗性咯。其實就係啊，咁但係你以世界角度嚟睇，你就唔係啊嘛。但係你講個 Botanica 都係一個好新嘅 genre 啦，所以咧就少人玩都係正常嘅。但係我先講咗我 first impression 啦，我覺得呢首歌佢帶俾咗我3種感覺咯。我用飲嘢嚟形容啦，頭一段我會覺得係似飲緊泰式奶茶嘅，佢係加咗少少 spice 嗰種泰式奶茶咯，即係佢會有少少跳躍感，佢會有少少，我會覺得飲落去舒服嘅，即係你要想象到個環境好熱啊，好 hot 啊。但係有嗰種好活躍嘅感覺咯，跟住去到中段可能就係飲一啲 fuzzy drink 啊，好多刺激啊，好 rock 啊，去到尾段就下晝喺度嘆緊 flat white 咖啡嗰種感覺咯。你咁樣講完我仲難明喎。你都仲難明啊？係啊，你用你嘅解釋去講解咯。你覺得係點咧？我覺得一開始其實係有少少實驗性嘅，然後個 jazz vibe 幾重嘅，然後到中段我覺得完全就係 Wiz 啦，即係你平時之前有聽開 Wiz 嘅作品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就係佢嗰種咯，係啊。嚇，之後到後面咧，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似係 fuzzy drink 嘅，佢個曲風令我覺得係 fuzzy drink 嘅，一啲氣泡飲品啊。Wiz 係即係 Wiz 係快咁嘅解啊嘛，即係佢哋嘅名。係啊。咁我就係覺得好似你其實講氣泡飲品都似嘅，即係有一次你飲可樂嗰陣啲氣泡係咁喺你口入邊喺度，即係唔同位喺乜度爆出嚟嗰種感覺咯。到後段我其實覺得有少少復古 feel，有啲 ritual vibe 嘅。都係。咁然後我覺得其實呢3段就係分別就係即係佢哋自己喺自己舒適圈啦，即係中段啦，然後同埋喺兩個唔同佢哋想試嘅 vibe 入邊遊走緊咯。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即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哋 MV 都幾得意嘅。佢哋 MV 件衫咧係好似實驗室嗰啲衫，然後再加埋佢就係嗰句咯，實驗室撳緊急掣啊嘛。唔知點接留意到咩？佢粒掣，佢係個粒掣走嚟走去。哦，OK，喂，你呢個角度解釋，我終於驚啦，喂，因為我覺得咧，我覺得佢係咩噶？佢其實下身係廚師衫，即係佢 cooking，然後上身係啊，然後上身係戴呢個防護眼罩啊嘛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其實係組合緊呢件事，就係佢一路試，然後一路煮咯。佢做緊呢件事咯，我覺得就係啊，即係仲要係即係佢好明顯話俾你聽，我啲嘢係 mix 埋一齊啊。我就係要試唔同嘅嘢 mix 埋一齊，即係 mix 到出嚟咯。咁佢係真係 mix 到嘅。佢最後嗰段嘅你講嘅 retro five 咧，其實係夾嘅，有一種幫你好完整收尾嘅感覺咯。我覺得有啲意外咯，即係如果再配合翻佢哋自己個歌名啦。The Good Old Days 啊，即係好似有啲懷舊嗰種感覺咧。咁其實成件事係邏輯，成個邏輯好合理，我哋可以講。啱啊！嗱，咁講翻點解我一開始覺得係似泰式奶茶咧？就係我 share 咗2首啦，泰國 indie 嘅歌啦，即係我覺得應該係 indie 啦，屬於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個 vibe 係似嘅，尤其是第一首 Long Gone，或者你而家可以聽下。OK， 有啊，似唔似先？幾似嘅其實，尤其是我覺得即係佢成個聲音嘅即係處理嘅方式咯，係幾似嘅。係啦，但我就唔知佢係屬於咩種類咯，呢一個即係嗰個好難解釋嗰種 feel 啊，就係泰式 feel 咯。OK，我覺得用泰式其實都已經好啱噶啦，因為其實我唔知我聽泰國 indie， 即係無論 indie 定好定係 pop 都好嘅，佢有咁泰味咯。我就可以咁講咯，我好難講嘅，係即係一聽就知道佢係泰國 vibe 咯。我唔係係啊，係即係我只可以講嘅就係泰 indie rock 可唔可以講？即係台灣都有噶，台灣都有佢自己嗰種味噶，即係好地區性嘅呢啲嘢。但係我估唔到我今次喺香港 indie 嗰度會聽到咯，所以我好意外啊。其實我覺得係好事咯，即係點講多啲新嘅聲音，係同埋國際接軌啊，真係好事啦。即係冇得淨係睇香港市場啦，我覺得即係香港始終唔夠大啦，咁樣你 indie 都好難生存啊。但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 deep 啲啊？即係音樂分析方面。你覺得佢頭先你講到 Botanica 有咩玩法咧？係咪講啲藥草啊？就咁聽個名吓，係咪即係講啲懟草嘢吓？我哋唔講懟草嘢，冇懟草，冇唔可以唔做呢啲犯法嘢。
Botanica 其實係一種作曲嘅手法，大家會將一啲各式各樣嘅聲音，然後將佢抌入去一啲效果入邊，然後將嗰啲聲音咧，即係任何嘅聲啦，可能係鋼琴聲或者鼓嘅聲，即係抌入去一個叫做 Granularizer 嘅嘢入邊，佢就會將呢啲聲嘅唔同嘅頻譜去壓縮或者去做一啲其他嘅處理，然後令到佢聽起上嚟好似水聲或者好似風聲。一大堆好自然敲擊啊，整啲好似 Foley 咁樣嘅聲音啦，用呢啲聲音去組成一啲好似浪咁樣嘅節奏，佢哋就叫做 Botanica 咯。咁點解我話佢有少少 Botanica 咧？係因為 Botanica 佢哋用咗好多真係自然嘅聲音，佢哋唔係用啲咩新嘅嘢去仿製呢啲自然嘅聲音，佢真係用啲自然嘅聲音，然後擺落去，然後你就會聽到有好多敲擊嘅聲，然後水嘅聲，風吹過樹葉嗰啲聲，然後喺你耳仔左右兩邊喺度走嚟走去，咁其實佢幫你營造咗一個環境嗰個感覺。咁呢種感覺亦都係 Botanica 想俾到聽眾想感受到嘅嗰個感覺。我扮演下啲聽開主流嗰啲香港聽眾去抨擊下先。哦，即係你講緊佢一開始即係一開始嗰啲雜聲嗰啲咩喐聲啊、啲水聲嗰啲咁樣，你十嚿嘢咁啊扮係咩新嘢係嘛？係咪講緊呢啲？其實咁樣都叫音樂。係嘅，但係其實都唔新噶啦，呢個都有一段時間噶啦，都2-3年。我加啲拍手聲落去咁拍手聲 OK 啊，應該係話其實依家音樂其實已經轉咗做另一種形式，佢已經唔係話你作曲有幾勁，而係你幾有辦法用一啲人哋意想不到嘅嘢去寫歌，即係好似如果講流行嘅話 short 或者可能係長片啦，就係 Charlie Puth 佢用一啲佢用手機。喺條街度可能錄嗰啲咩公園噴泉嗰啲聲，然後將佢抌入個音樂製作嘅軟件入邊，然後拎一堆 plugin 出嚟，然後喺度亂咁 twist 啊，然後將佢變成個音樂嘅 bass 或者變成音樂嘅 lead， 即係先唔論佢最後嘅成果係點樣啦，但係呢件事本身就已經係可以，就算係一件突破咯。唔係，我記得EDM 都有人做噶，以前 K391就係有做咯。EDM 會更加多去試驗呢啲嘢咯，因為 EDM 嘅精神就係你完全電子合成啊嘛，咁你電子合成其實已經冇咁多限制咯，本身就已經唔係限定某一個形式，你唔係話吉他就一定要有吉他通，就係要 free 咯，其實佢就係要 free 啲咯，其實又可以 crossover， 即係有時候即係呢啲 technique 啊，又或者係genre 咧，又係可以 crossover 咯，我只可以咁講咯。呢一首已經就係同你講佢可以好 crossover 咯，3個 stage 嘅歌，然之後再加 Botanica。其實幾勁嘅，其實真係，我覺得係欣賞嘅。你覺得需唔需要評分？今集仲要評分啊？我覺得呢首已經唔係在於佢好唔好聽咯，我覺得呢首嘅意義已經超越咗呢件事。係啊，因為我其實係想多啲人試做呢啲嘢咯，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嗰啲例子啦，我哋頭先講嘅例子全部都係外國嘅，即係我哋搵到本地人做呢啲嘢嘅例子攞出嚟講咧，係好難咯。今日就有啦，係啦，今日就有啦，咁就係個意義就喺呢一度啦，係咯。咁所以不評分啊，因為喺我心目中佢係一個 historical 嘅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論呢啲嘢嘅話，我哋會唔會為聽感上面為佢俾個分咧？聽感上面，我覺得不如啦，不如評分。我會咁講啦，佢3段太過明顯，佢冇辦法好好咁樣將佢連成一個好靚嘅 flow， 但係其實都係幾好聽嘅。Wish 嗰啲係即係佢通常係會一下收完之後再爆出嚟，但係今次佢又反而用咗一種好順嘅形式，即係對佢嚟講比較創新啦。如果佢哋想向呢邊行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但係即係依家可能仲係試驗緊咯，所以我覺得 OK 啊，我覺得唔錯嘅。我係有聽開泰式 indie 咯，所以我嘅接受感係好高咯。即係我哋就話唔俾評分嘅呢首歌，因為佢意義已經大於一切啊。之前都有觀眾就話即係外國啊，唔知啲咩啊，台灣啊乜乜啊，做得好好啊，香港嗰啲垃圾啊，冇即係完全係落後啊乜乜乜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進步。大家其實係要推廣呢樣嘢，但係好似你之前咁樣講啦，好濕圖啊，即係人哋會覺得呢一啲係可能氣氛環境聲。但係實質上係，如果你有接觸得更加多嘅嘢嘅話，你就會知道，佢可能係借鑑咗呢啲 technique 或者借鑑咗呢啲 genre 嘅嘢，咁然後佢先去做咗呢個發想，然後先去整佢出嚟。咁但係呢件事係咪即佢係咪即完全變成 Botanica 咧？如果真係講，咁佢又唔係完全變成 Botanica，咁真係好濕圖咯，淨係可以講。所以大家要聽多啲咯，大家要推廣多啲咯，大家快啲去聽，然之後支持下佢哋咯。